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thea， 今日又係香馬人妻嘅出遊記。咁我今日咧要帶大家咧去邊咧？就係要上深圳，因為咧我為咗林峰嘅演唱會咧，我就翻咗嚟香港。咁咧其實翻咗嚟2日㗎啦。咁今日咧第3日嘅行程咧，我就 plan 咗就去即日來回，就去深圳玩1日。次翻嚟香港咧係為咗去睇林峰演唱會，琴晚就睇咗啦。大家睇下我把聲都比較沙啲，但係真係好正個演唱會，林峰真係好靚仔。我哋而家咧就坐小巴上去紅磡火車站，然之後咧就去羅湖嗰度過關。琴日咧嘅紅館演唱會咧就係喺呢一度舉行啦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一個 banner。然之後咧紅磡火車站就呢一邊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坐火車上去深圳。其實我喺香港咁耐咧，我自己都未試過上深圳，我第一次上深圳，所以咧就想拍嚟咧記錄一下，咁順便俾大家睇下咧喺香港過深圳嗰個過程係點樣。加上咧我呢一隻佬咧，而家淨係需要直接攞 passport 就可以入境，因為你哋免咗簽證啊嘛。因為之前就都要搞簽證，所以早1-2年前咧，我哋都仲未 plan 要上深圳，因為覺得簽證好麻煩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多人啊！揀錯時間上嚟啊！今日星期6啊！A few moments later， 其實咧，大約咧1個半鐘頭咁咧，已經嚟到羅湖啦。咁我哋已經入咗境，其實而家已經喺深圳咯。不過今日真係好多人。而家咧，我第一站咧應該就係先去咗一個比較出名嘅 shopping mall， 咁就叫萬象天地。咁我一陣去到嗰邊咧，我再拍俾大家睇，因為而家真係都幾狼狽下。我老公都仲未出到嚟。我而家啱啱到咗呢一個萬象天地嘅一個 shopping mall。咁樣嚟到之後咧，哇！佢個 mall 真係靚到爆炸，係真係好 high class 嗰啲咯。然後因為我而家呢一個位係比較遠啲嘅，頭先咧我喺羅湖過嚟咧，差唔多都要半個鐘頭地鐵我先至到呢度。咁然後我哋會先去最遠嘅地方開始玩到慢慢變近咯。咁所以我哋最尾一站可能先去老街啊嗰啲地方。咁而家我哋入嚟呢個摩，我哋就揾嘢食先。我哋嚟到萬象天地嘅地標，咁就係呢個大笨象，然之後仲有一個巨人喺入邊。咁咧，其實呢一度咧係真係行啲貴價商品嘅嘢啦，名牌啊啲全部都有。但係呢個商場真係好大，係好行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係中意掃街嘅話，食平價嘢就唔適合嚟呢一邊啦，因為呢度啲消費都幾高。好似頭先我咁樣食個 Omakase 啊，都400幾咁，但係當然啦，都平過香港好多。但係佢個質素係真係唔錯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喺呢邊咧行多一陣咧，咁我哋就會去行嗰啲商店街，真係行路邊，因為真係窮遊啊，所以貴價嘢唔啱我。咁咧一陣間我哋就會去另一個地方叫做南頭古城。我有啲攰啊，揾個地方坐低食下嘢先。呢一間嘢見到都好多人入嚟食嘢，所以試下睇下食咩菜。
呢個係腐竹雞蛋肉碎，呢個就係嗰個萵筍炒肉。佢呢條街咧都幾特別㗎，佢咧唔係淨係步行街，好似嗰啲牌坊街咁咧，周圍食嘢啦、買小食啦，佢仲有好多嗰啲文藝嗰啲館咯，即係俾人哋睇下啲歷史啊嗰啲咁嘅嘢，咁啊都唔錯，幾好行啊！其實呢一條街。我諗咧嚟呢一個南頭古城咧，都大約要用2-3個鐘頭先可以完全行晒，因為佢真係行下走，行下停下咁樣，又飲下嘢啊，幾超啊！呢度真係。落雨啊！而家咧行下之後咧，揾到有一間叫 Cheese Uncle 嘅蛋糕店。咁啊上網 check 咧，佢話喺呢度嘅 sweet roll 咧都幾有名，咁所以我哋專登嚟呢度試下。綠茶，試下佢嘅蛋糕先。大家試呢一個係佢哋個黑金綠茶卷，好似雪糕咁嘅綠茶，佢中間 cream 好似雪糕咁，味唔錯真係。佢個綠茶係真係唔錯。佢係咧偏苦澀嗰種綠茶味，唔甜。而家試下佢嘅朱古力，佢老公係咁話佢個朱古力好好食，好好食。呢個好食好多。係啊，真係唔錯。唔係，我覺得如果兩個比較嘅話咧，綠茶好食啲，綠茶好食過朱古力，朱古力比較普通其實。Nice。大家唔好意思。時間飛逝，我頭先咧，因為去到嗰個南油嘅批發市場咧，原來嗰邊係買啲貴價嘢比較多，即係咧佢行高級路線，我閒閒地一件衫啦，都差唔多400-500蚊人民幣，真係買唔落手。之後我就即刻嗱聲衝翻嚟東門老街呢一邊。咁咧頭先趁未閂門之前咧，咁我就快啲入去掃咗一大堆童裝，大家睇我哋嘅戰利品。好彩都買得切，如果唔係咧，真係今次乜嘢都冇買到啊！咁咧而家啱啱咧掃完街咧，咁即係買完嘢咧，咁我哋而家就去掃街，咁就去食下啲小食啊，睇下有咩嘢咯。我真係好期待嗰個東門町美食街，因為我係上網睇咗好多攻略啦，啲人都講話美食街嗰度好多小食可以試嘛，所以我專登留定鋪咧就嚟呢度食晚餐。我而家明咧點解香港步行街都冇乜人，即係旺角啲嘢少咗人好多。講真真係冇得比啊！大家睇下呢度人來人往，超級旺，然之後咧啲紙水又平喎。講真。圍內一件衫真係我中學時期嘅價錢啦，差唔多20-30蚊人民幣就有一件衫，仲有啲 quality 係唔差。我頭先話掃童裝真係正到爆，我唔記得介紹俾大家。頭先咧我係去一個批發市場咧，叫做寶華白馬服裝批發，就係 exactly 喺正嗰個老街 F 出口出就係啦。咁但係咧佢就收早啲嘅，7點鐘就閂門。咁所以咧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就可以過去嗰邊行下咯。有2個朋友帶路，大家睇到啦，係冇可能食得晒呢度啲嘢嘅。咁啊到揀嚟食，咁咧拍咧就拍咗俾大家睇啦。咁而家咧就當我自己慢慢去揀下食啲乜嘢啦。你拎埋啲串嚟嘅呢個係嗰個花甲粉，20幾蚊人民幣咯。好食好多。Later 食飽嘢又走入嚟行街，根本冇可能唔買衫。大家睇下呢度啲衫多到，我咁啱經過翻呢一個嗰個寶華樓，即係頭先我話買童裝好平嗰度啊，而家閂咗門噶啦。佢咧朝早好似朝早9點鐘就已經開噶啦，所以咧大家如果有興趣嚟咧，可以早少少過嚟咯。然後佢就7點鐘閂門。嚟到今日行程最尾一站，
咁就一定唔少得就係揼骨啦，因為哇今日真係行得太攰啦，真係要揾地方放鬆下。咁同埋咧呢一間就有人介紹嘅，咁佢就係、叫做西和里，其實佢好多分店嘅，中山都有嘅。咁我哋就嚟咗呢一個羅湖區嘅分店。咁而家我哋揀咗個雙人套餐，咁就600幾蚊人民幣。哇！我個咪都冇電啦，而家可以入房。不過如果咧你哋嚟嘅話，就可能真係要預約咗先咯，因為頭先我哋都等咗一陣。是暫時沒有。唉，頭先嗰間房唔係我嘅，呢一間房就係、不過有少少暗，冇想俾大家。佢亦都有附送一啲茶水啦、小食啦，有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冇拍，係咪真係呢度？咁馬來西亞嘅朋友呢，我俾你哋睇下佢嘅價錢表，咁你哋有一個概念。即係呢一間嘢呢，都算係中高端嘅消費嘅，即係屬於比較靚啲嘅 SPA 店嚟，我諗，因為啲環境真係唔差，咁你可以睇下啲價錢咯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大家馬來西亞朋友要揼骨嘅話，我哋去合埃會比較食好多。咁但係如果大家係想嚟深圳玩啦，咁你哋就可以參考一下。咁我而家就要換衫揼骨啦，一陣間先再同大家分享下體驗。2,000 years later。頭先咧，我哋已經按摩完啦。咁我哋最尾整咗3個鐘頭，因為咧，我哋除咗90分鐘按摩之後，加埋全身嘅拔罐啦，咁同埋仲有彩儀，咁所以咧整埋都3個幾鐘頭，咁就真係600幾蚊埋單咯。就我覺得都抵嘅。咁然後而家咧已經係凌晨1點鐘啦。咁但係我哋兩公婆咧有啲肚餓，咁咧就去咗頭先按摩店啲人介紹咧，就話呢度附近咧有一間燒烤店。都居酒屋咁樣咧，見到大家好 high， 咁咧就飲啤酒啦，咁然後我哋而家呢度食完嘢咧，咁就會翻去香港啦。但係因為咧而家已經過12點啦嘛，咁變咗我哋就冇得去羅湖嗰個出關口度翻香港，因為嗰個就係去到12點就閂門。咁所以咧陣間我哋仲要需要搭的咧，就去皇崗口岸嗰邊咧，咁就翻去市區。但係咧過程應該會耐少少啦，因為咧如果喺皇崗出閘嘅話，我哋係需要 shoot 好轉去旺角，然後再轉車翻去自己屋企咯，咁所以需時會耐少少。頭先按摩完之後啦，哇個頭紮到已經係塌晒，但係就最尾一站啤一啤佢，然之後就結束今日嘅行程啦。今日全日咧，如果計埋 shopping 啦，即係咁樣玩法，我真係買好多嘢。我諗衫我都買咗差唔多成20幾件，因為童裝真係好好買呢度。我諗今日全日嘅花費大約讓我3000零蚊人民幣咯。咁但係點都會比香港抵嘅，講真，即係我係香港完全唔買嘢，全部聚集晒今日嚟 shopping 晒，淨係除咗冇買彩妝或者護膚品之類咧，其他其實各樣嘢都可以買齊嘅呢度，即係衫啊鞋啊呢啲都係冇乜問題。咁同埋就真係上嚟係舒適嘅，同埋好安全咯。真係而家啲治安哇分鐘可能比香港仲安全，周圍都係天眼，然後啲人都好 friendly， 咁所以咧真係幾值得嚟呢一個深圳1日遊嘅。同埋我聽人哋介紹咧，其實深圳都好多靚嘅酒店可以 staycation 一下嘅。不過因為真係唔捨得啲仔，咁所以咧今晚都係翻屋企啦。咁所以就冇喺度過夜。如果唔係正常呢個時間，哇！如果喺個酒店過埋夜仲正。不過 OK 啦，留翻下一次，因為真係仲有好多地方都仲未去。咁我哋今日咧呢一個影片咧就到此為止啦，因為真係好攰啦，我就唔拍落去啦。好，今日嘅行程係咁多先啦，我哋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